企都企唔穩。不過佢哋就好興奮，平時做唔到嘅姿勢，借助風力就做得到啦。吹到披頭散髮，影張相做見證先。不過擔遮似乎多餘咗啲喎。到底啲風有幾勁呢？呢兩個大學生話你知。我哋喺度吹風咯。因為我哋係嗰啲颱風嗰啲發燒友嚟啊。有送貨工人要通宵送貨，但係難度十足。哎呀，跣低晒啊！相信咧唔使我講，你都見到咧，依家出面情況好惡劣㗎。咁咧基本上依家係企唔穩啊！咁啊啲雨打喺塊面度咧，好似針咁痛㗎。啱啱咧我對鞋都俾大風咧吹走咗啦。咁個身咧要向前傾斜啦，或者紮麻咧，先至可以企得穩。呢個呢位。亦都有市民嚟記錄風向同風速。